蒙福。咁咧，我65歲啦，我咧係飛鷹婆婆啦，好感恩。其實咧，我係38年前咧俾架車斷咗，我係冇咗左手，冇咗左腳㗎。但係咧，我多謝天父救咗我喎，又俾我咧嫁得出結到婚，仲俾我生咗個 BB 女。當時候咧，我冇工人㗎，咁咧我就咧同個女沖涼。甚至乎咧，佢有時候大小二便啦，瀨濕咗啦，我都係同佢換片㗎。但我女好乖嘅，當我同佢沖涼嘅時候，我趴下個盤，佢就捉住個盤㗎啦。咁同佢沖涼嘅時候咧，佢都好乖。但係咧，當我咧嘅媽咪同佢沖涼咧，我媽咪全身濕晒嘅。當我細佬同埋前夫咧同佢沖涼都濕晒嘅。咁嗰時候咧就一路嚟到去同佢唱歌啦，跳舞啦，就好似剛才啦，我哋啦嗰啲嘅老友記啦，家長咧、學員啦、啲寶貝咧，又唱歌又跳舞一樣啦。咁佢翻幼稚園嘅時候咧，我就大家睇到啦，我係單手嘅可單腳嘅，我用義肢嚟到織冷衫，就咧織披肩、織帽嚟俾佢。佢翻幼稚園佢好開心㗎，咁佢就話I am 3 years old， 佢講英文，佢就話佢媽咪咧，即係我啦，同佢織頸巾咧，有3個波波，3塊葉葉，好開心。佢成長都好開心嘅。近睇嚟咧，佢媽咪單手單腳半邊嘅，但係咧，我嘅女佢引以我為榮，同老師講：我媽咪企喺度啊，好耐都得㗎。我媽咪單手單腳都識煮飯㗎，識斬雞㗎。我想知道大家呢度有家長有義工，大家識唔識包粽啊？我去學校分享嘅時候咧，有啲家長佢識包粽，我單手就包粽。我同埋我女咧就學，我係用唔係竹葉包嘅，我用呢啲糯米雞粽啊，叫做用蓮葉包嘅，用牙啦，所以單手都可以做好多嘢。天生我材係乜嘢啊？更有用啊！所以剛才睇到我哋台上寶貝又唱歌又跳舞又打鼓，係咪啊？基英姨姨都識得跳舞㗎，我咧都識得唱歌㗎，但係咧就其實冇你哋咁叻唱得。咁咧好感恩啊！咁咧個女小學啦、中學啦都考得好好，攞到好多嘅獎㗎。咁又做話劇啦，我同我女咧都去埋啦做義工㗎。咁可惜咧喺我女中學嘅時候，我丈夫咧就拋妻棄女。但我知道咧我信耶穌，上帝會賜福俾我。我女乖，於是乎我帶我女去做義工，就好似你哋咧啲家長帶你哋咧去周圍做義工，又唱歌又跳舞又打鼓一樣，係咪啊？係好開心㗎。咁所以咧汶川地震嘅時候，我帶埋我女去四川地震災區，我女又跳舞啦，我同佢咧就跳上跳落啲樓梯去，講俾佢哋聽，飛鷹姨姨點樣單手單腳嚟到咧瑤柱樣掛譜，仲有咧剁嗰啲雞，斬嗰啲咩到最後嗰段時間開開心心，我仲玩埋潛水啊！舊年我去玩咗潛水先，感恩，開開心心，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。多謝晒我哋嘅飛